安仔頻道啊！嗱，我又唔係揸電車嘅，不過我覺得咧有啲嘢就好奇怪啊！即係你啲電車嘅安排咧，點解可以連續3架嚟就3架走晒，跟住就要你等10分鐘、15分鐘都冇車，一直一嚟就嚟3架？其實呢啲係咪即係對於我哋坐喺度、企喺度等車嘅人咧，係咪好無謂咧？我睇住你，因為綠燈，因為燈位咧，我行唔到過嚟，我見到你1架、2架、3架走咗啦。咁跟住你要等第4架咧，就唔知等到幾時啦。即係點解可以啲安排係可以差成咁？定係呢個係會必然性發生咧？因為佢有阻滯，因為佢要過燈。咁定係你啲人揸電車嗰啲，或者你本身個 management 安排啲出車係出啲時間係求很期啊？咁跟住變到令到啲唔係消費者，令到啲乘客係咁咩咧？嗱，呢個位好得意嘅，就永遠就好多車咧，我唔知東西點啦。總之係喺炮台山銅鑼灣嗰邊過嚟咧，就好多車嘅。咁但係你企呢個位咧，係咪健康街啊？天后係咪天后啊？北角呢邊咧？即係呢個位咧，你等車嚟咧，就永遠都係一係就嚟幾架，一係就走咗，一係就你要等10至15分鐘。咁你揸住啲嘢食嗰陣咧，你就舐晒嘢啦。咁啊好掹憎嘅，有時你知道要等10至15分鐘，你啲嘢都死啦。咁啊寧願行翻炮台山或者坐地鐵走咯。唉，電車公司雖然話你平，話你3蚊2蚊，但係你啲即係你哋啲班次都真係要睇一睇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乘客真係好慘咯。唉。